Hello，各位網友，歡迎嚟到呢個有咪自由講啊！值得慶祝嘅一件事咧，就係早幾日啦。咁我哋公司嗰個 YouTube 咧，咁就成功突破2萬呢個 subscribe 啦。感謝各位支持，感謝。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創業嘅嗰陣時嘅一個小故事。有啲客都話：阿咪，點解你會留咗撇鬚嘅？咁係咪因為要做設計師啊？係咪因為做咗呢一行啊，所以就留咗呢撇鬚啊？咁樣其實就唔係嘅。因為呢件事咧，我就從來都冇點樣同好多人講過。知道呢件事嘅人亦都係好少。咁今日藉住呢個機會，同大家即係傾吐下啦咁樣。咁喺即係10幾年前啦，咁嗰陣時就啱啱就跳咗出嚟，即係喺公司跳咗出嚟做，即係自己接啦。咁就同我一個舊拍檔，大家一齊去即係努力啊，即係創業啊咁樣。咁當其時咧，我哋冇公司，冇鋪頭，冇寫字樓，乜都冇。咁就喺條街度派傳單。曾經喺邊度派過咧？喺金都，喺百利門口派過，因為我哋諗啲人要結婚，咁間屋都要整㗎，係咪先？咁派傳單，咁可能會接到啲客啊，或者係接到啲即係要裝修嘅嗰啲客。最記得嗰陣時，我哋喺金都門口即係派傳單啦，咁樣俾啲保安趕。喺百利門口嗰度派傳單啦，咁亦都有俾人趕啦。跟住我哋兩個就坐低喺度傾究竟去邊度派好咧？咁樣最後就商議咗，不如去試下喺宜家家私沙田宜家家私去嘅嗰條小路嗰度派傳單。嗰時係冇任何人派傳單嘅，我哋係第一個喺嗰度派傳單嘅。喺嗰度派啦，咁樣。你知道啦，即係當你最落寞、最差嘅時候，你會碰到好多熟人。嗰陣時我碰到啲咩咧？碰到個我以前中學嘅老師啦，碰到2個。見到佢見到我眼神，盡在不言中啦吓。跟住又碰到嗰啲。即係我啲舊同學啊，或者係舊朋友啊，咁樣就話：哇，你而家喺度做咩啊？做派傳單啊，咁嗰啲。咁我都話：係啊，我而家係做緊即係室內設計，咁啱啱即係出嚟創業咁樣呢樣嗰樣。我最記得嗰陣當年係我24歲嘅時候。如是者派個零月啦，咁正常嚟講應該係冇生意。因為你又冇公司，你又冇寫字樓，有人查詢嘅，咁但係你又冇公司，又冇寫字樓，乜都冇得嗰2條僆仔咁樣派傳單，係咪先？但係派咗2個月左右啦，嗰陣時2-3個月我唔記得咗實質嘅時間。忽然有個客即係打電話嚟，咁就係沙田新城市，唔係沙田嗰個叫做城市中心啊。嗰個單位咧有1000幾尺嘅，咁嗰個客咧就係做啲咩？嗰個客係女人嚟嘅，係做嗰啲外賣袋啊，即係嗰啲披薩克啊、麥當勞啊嗰啲外賣嗰啲喺架車後邊嗰啲保溫袋，賣去世界各地嘅，都應該都相當有錢啦嚇。揾到我哋，我同我舊拍檔，傾佢間屋佢點做啦，咁樣，哇！嗰陣時真係落足12分本錢啦，或者嗰個咩努力啊咁樣，最後計咗個價出嚟，嗰個女士冇問題喎，咁就同我哋簽約，咁就問我哋有冇公司，當其時我哋係咩公司都冇嘅，咁佢話：咁樣唔得喎，你哋簽唔能以你哋個人嚟簽㗎喎。即係你哋要有間公司喎，咁我就同我舊拍檔去商量，就話咁不如我哋直接開間公司啦咁樣，咁就揾咗相熟嘅人咧就去搞。咁嗰陣時咧有無限公司有有限公司，咁我就話不如一步到位啦，搞間有限公司。我最記得嗰陣時搞有限公司係大概2萬蚊左右嘅。咁其實喺我同我舊拍檔當其時個戶口多唔多錢咧？其實已經係唔多錢噶啦。
咁仲要攞多2萬蚊出去即係去整間公司，咁冇辦法啦。咁我諗後邊都能夠用嘅咁樣。咁申請咗呢間公司之後，咁就攞咗張即係需要登記註冊嗰份嘢俾嗰個女士睇咗啦。咁個女士睇完之後，咁就簽約啦。咁我最記得嘅喺佢屋企簽嘅。咁簽約之後咧，佢就話即係咁大筆錢啲咩當其時佢仲係寫埋張支票俾我哋，都好有誠意咁就話我要影印你哋個身份證咁我話呢個冇問題嘅，我話冇問題嘅。咁我同我舊拍檔就攞咗張身份證俾佢影印啦。咁我哋就搞掂啦，好開心咁樣攞住份合約。咁就我最記得嘅嗰陣時嗰種好似有種吐氣揚眉、吐一口污氣嘅嗰種感覺，即係好似阿媽我得咗啦咁樣嗰種感覺咁好開心。咁我就同我舊拍檔就去咗邊度咧？就去咗我最記得嘅，去咗大角咀嗰間叫做骨煲王裏邊咧，就打邊爐。哇！當其時攞咗支啤酒，斟咗杯俾佢，斟咗杯俾我自己。咁跟住我同佢真係好大力哼咗一下，一乾二盡嗰種快樂，嗰種開心係我唔知點樣用言語去形容俾大家聽咁嗰陣時飲完啦，食完啦，咁就返屋企。咁返屋企坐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啦。咁我就電話響啦。當其時就係座機嚟嘅，即係唔係電話啲咩座機嚟。咁我就拎起個電話，我喂咁樣。咁我舊拍檔同我講，喂阿咪有個唔好嘅消息要話俾你聽。我話咩事啊？咁佢話個客打嚟話唔做。我吓點解啊？即係好好地嘅，無啦啦點解會唔做啊？咁樣，因為嗰個女士咧同我哋簽完單之後咧，咁將嗰份嘢嗰啲文件啦就俾佢老公睇，因為佢老公我哋由頭到尾都冇接觸過。咁佢老公就同佢講，佢話：哇，呢兩條僆仔太後生啦，我哋咁大型嘅工程佢哋搞唔掂噶。因為當其時我哋係24歲佢哋搞唔掂噶。佢仲話佢老婆：你睇下你自己24歲嘅時候係點啊？咪懵，佢講粗口嘅就懵懵柒柒咁樣嘅咁樣我舊拍檔咁樣講翻俾我聽。咁當其時我都好愕然嘅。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不如咁樣啦。手頭上我仲揸住張支票嘅。咁我話不如咁樣啦，我哋朝頭早早少少去揾佢，睇下可唔可以見到佢先生，又或者係可能同佢傾一傾，即係等佢消除下個疑慮啦。咁我舊拍檔話好啊咁樣。咁跟住咧，我同佢咧就朝頭早大概8點鐘左右啦，就去到沙田嘅嗰個，唔知你哋知唔知佢有個婚姻註冊處咧，嗰度有條8步梯嘅。我同佢就坐喺嗰條8步梯如果我揾到資料，我就放一放俾大家睇下我哋就坐喺個8步梯度。咁當其時個電話咧都仲未係智能電話嚟嘅。咁我哋 send SMS，咁我哋就話乜乜太，我哋喺度咁咧希望咧就可以同李先生即係大家即係了解見個面，唔知可唔可以即係俾一俾即係抽到呢個時間俾我哋咧？咁我就 send 信息嘅咁樣。咁我最記得嗰陣時就由8點鐘一路等咁佢一路都冇覆我哋信息嘅，由8點鐘一路等，咁等到大概9點零鐘啦。咁佢 send 咗信息嚟，咁我後邊我先知道點解要等到9點零鐘佢先至 send 信息俾我哋。佢就係去銀行 cut 咗張票。咁佢一信息嚟就話其實唔需要見面噶啦。我先生係唔 OK 噶啦，係同埋張票我已經 cut 咗噶啦。好抱歉，唔好意思咁樣。咁當其時即係收到呢個信息之後，咁我同我舊拍檔就真係坐喺嗰條踏步梯上面，即係好似生意失敗咁樣種感覺唔知你有冇睇風雲啊？唔係大時代嗰個即係炒窿股票咁坐喺條樓梯度。咁我同佢冇講嘅嘢，大家坐喺個樓梯度，即係大概我估計有半個鐘啦咁樣。咁我率先同佢講，我話不如行啦，走啦。我話再坐去都係
冇即係意思噶啦。我話我哋收拾心情去即係繼續去下一步咯。咁佢就話啊好，咁我哋就即係各自翻屋企，咁啊梳洗下，咁跟住下午就再去沙田嗰度派傳單。咁啊嗰陣時個情況係壞到咩咧？就係嗰陣時我同佢講，即係大家喺度商議就話啊，如果再派多即係個零兩個月傳單啦，都仲冇生意嘅話咧，我哋就不如翻去即係打工啦，個意思係，因為戶口始終冇錢啊嘛。啊，咁無獨有偶，咁啊大概2個星期後，咁啊有一單我最記得嘅就係星月居有個客打嚟話，唉，做啲家私其實幾萬蚊嘅啫，但幾萬蚊我哋又多翻幾千蚊喎，咁我哋個時間又可以長咗啦。咁再遲啲啊，從嗰一刻開始，我就想講，我從嗰一刻開始，我開始留鬚，我一留就留咗10幾年，因為嗰刻話我哋細個啊嘛，話我哋即係死僆仔啊，咁我就喺嗰陣時開始留呢個鬚，咁啊一留就留咗10幾年到依家啊。咁講翻，咁啊多個零月啦，咁我哋接咗一間家私啦，咁跟住咧後邊咧有個佢最記得嘅就係善明村啊，有個客啊，佢係幫人睇風水，咁啊又揾我哋，咁啊我哋去到，佢一嚟就見到，哦，指住我啊，佢話放心，呢單嘢一定係俾你哋做噶啦。話我心諗，哇，有冇咁好嘅事啊？係咪騙案嚟噶咁樣？咁但係佢話我一睇同你有緣，佢就同我講。嗰陣時留咗呢啲鬚啊，係啊，佢話一睇我同你有緣，咁我啊好多謝。咁啊，從嗰陣時開始咁又接咗一單即係屋啦，咁嗰陣時即係20零萬、30萬，哇，覺得好多啊嗰個感覺，咁就慢慢一路發展啦，啊，咁1年落嚟啦，嗰陣時我最記得嘅就個營業額咧大概係100萬。營業額大概100萬，咁啊嗰一年我哋覺得死慳死抵啦咁樣，咁即係熟悉我哋公司人都知道，我哋第一間公司係租咗一間村屋嘅，就喺沙田排頭村嗰度嘅。咁係點樣會有呢件事咧？今日長少少啊，我有呢個機會我就同大家分享埋。咁有一日我哋派完傳單喺條巷嗰度，即係咪喺條路嗰度派完傳單。咁其實我平時我都唔會行入村嘅，但係嗰日我唔知做乜撞鬼，我自己真係行入個村入邊。咁啊行入村，我見到人招租喎，就租嗰個屋啊。咁我諗咗一陣，咁我都冇講嘢嘅。咁跟住行條斜坡行到去個火車站嗰陣時咧，我又叫低我舊拍檔，我就話我想攞晒啲錢去租呢個地方做我哋一個據點。咁佢就話：黃生，你諗好咗㗎啦？我話我諗好咗，我話我可能有機會失敗嘅，即係失敗連即係嗰啲錢都冇。咁佢當其時，我呢句說話我好印象深刻。佢同我講咗句，佢話失敗咗，我哋咪再嚟過咯，冇所謂嘅。我哋都喺失敗中行過嚟嘅，只不過係再翻去原點啫嘛。我話好，咁我哋就即刻落咗去。咁啊，咁啱嗰間屋係村長放租嘅，咁我哋就見到藍生佢姓藍嘅，咁啊同藍生傾，咁啊本來個屋租咧就係我記得好似係唔方便講啦，咁但係我話可唔可以減少少俾我哋兩個後生嘅，我哋唔係搞基嘅，我哋係想攞嚟做寫字樓嘅，亦都唔會有油煙啊之類啲嘢嘅，咁問佢可唔可以，咁嗰個藍生話好爽快，得減1000蚊俾你哋，好，當日就拍板啦，嗰件事冇過夜嘅，我哋一望完之後，嗰度就開始咗我哋創空間設計嘅第一個據點，就喺嗰個位置嗰度。咁今日藉住即係呢個機會啦，咁同大家分享呢一件事係，因為最近即係經濟環境又差啦，即係貿易戰又打啦，咁我估計嗰個貿易戰嗰個影響咧，要反映喺個經濟或者係反映喺個社會入邊咧，大概需要2至3個月嘅。咁如果你覺得依家好差嘅話咧，你放心，因為
仲差嘅味道喺後邊。咁我分享我個人嘅即係創業經歷，我唔知即係喺手機前面或者喺電腦前面嘅你係咪都同樣碰到一個問題，或者係碰到啲困難，即係令你好氣餒，或者係令你好泄氣啊！我希望即係講我自己嗰個感受，即係我嘅嗰件事啦，咁同你分享就係每一個成功嘅人嘅背後都有好多曾經覺得跨唔過去嘅山吓。當你跨過去一個又一個山嘅時候，你再望翻後邊，其實嗰啲全部都唔係啲咩問題。太順風順水嘅，你可能會覺得人生猶如白馬過隙，眨眼就過。反而有啲高低起跌你到老咗都仲有，即係同後生，即係同啲孫啊或者同啲小朋友講下嘅資本就係你爺爺當年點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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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嘛？就唔係話冇我成世衰好運即係靠好彩咁樣咯。咁今日呢個故事就希望同大家共勉啦。多謝各位支持嚟緊經濟差嘅話，都希望即係各位多多幫忙。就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或者鍾意我哋頻道嘅，咁就俾個 like subscribe 我哋個頻道，呢個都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嚟嘅。咁我哋下條片見啦，好，拜拜。